師傅東叔，今日有個好大膽嘅嘉賓，係有乜嘢咁大膽？哇！黐人撈過界，撈過界，居然睇撈過邊個個界先？我嘅界，哇，咁啊幾大膽喎？邊個？有膽喺我面前講食，我講食，我亦講佛喎。講食都係啊，食都係專家嚟㗎。喂，你嘅食法咧，可能同佢食法有啲唔同喎。咁啊係，咁但係此食不同彼食。咁聽即管聽下佢啦。係咯，嗱咁啊，首先介紹嘉賓先。我哋都未講夠一 part，未講夠一 part 啊？未講夠一 part，唔俾嘉賓講咗，我哋都咁啊係啊，破例啦，我哋。呢個嘉賓咧就你哋應該見過佢㗎啦。係，大家喺講翻到2004年啦。係啊，2004年就當年就喺度講音樂。係啊，呢個就佢點解會轉咗行咧？講啲唔係呢個係佢專業，不過佢自己話自己識飲識食，自己又識落廚，咁啊叻過我唔識落廚，我係識點嗰啲大廚總廚做嘢嘅啫。哦，你就指揮啫，係我係音樂指揮，佢而家就佢又玩音樂嘅，我喺度噶啦。玩音樂啦，哦，咁呢個就係 CY 張啦，係歡迎你，多謝，搞好多音樂節目嘅，係，咁啊係啊，係知道啦，仍然努力啦，仍然努力緊搞緊，佢搞得嗰啲音樂咧好受歡迎啊，加場加到成幾場添嘛，係啊，係嘛，咁咪咯，咁啊 CY 張咧佢又中意自己唱歌，大家都知道啦，上次介紹過啦，係嘛，咁啊佢自己就係佢自己又搞音響啊咁但係咧。就無意中咧就發覺原來 CY 張咧佢除咗研究音響中意唱歌之外咧，佢都中意研究食，佢喺嗰度研究敲擊樂，唔係敲擊，即係落幾多水咧就會響唔同嘅聲音咁係咪？都好似我哋小朋友嗰陣時咁玩。喂嗱，講起食啊 CY 啊，係你究竟對邊一方面嘅要求咧？譬如好似咁啊，譬如魚蝦蟹啊，或者海鮮啊，諸如此類啊，雞鵝鴨啊，或者咩普通啊咁樣。你邊方面嘅咧？我其實咧樣樣都好嘅，我咩都食嘅，鮑參翅肚啊，係鮑參翅肚我都食嘅，只不過話即係鮑參翅肚古靈精怪啊嗰啲我就唔食啦，係咪？你話咩嗰啲咩娃娃魚啊嗰啲我就唔敢食啫，正常嘅係啊，正常嗰啲就你話人哋呢個似我啦，係啦，廣州嗰啲咩狗啊，哇老鼠啊嗰啲唔好搞我啦，嗰啲我望都唔好望。菜蘭嗰啲蟲蟻蟻，係嗰啲唔好搞啦，我哋食正規嘢嘅。咁第一入合格，合格，多謝啊，合格先，我叫合格。咁其實咧，即係頭先阿東叔又講啦，你嘅師傅又介紹啦，你嘅專業咧就係即係喺音響啊、音樂演唱啊咁樣。係啦，點解你又會即係幾時？即係你幾時開始咁即係中意食啊？自細中意食噶，係啊，係啊，自細就中意食，因為我爸爸咧就做會計嘅，以前做 accountant 嘅，咁啊接咗好多酒樓喺香港咧嗰啲生意，咁啊 audit，咁於是咧就佢又係好中好為食嘅，係咁於是同啲廚師成日傾。就翻嚟咧就喺度餓我，喂得閒阿仔你學下，老婆走佬你都可以煮飯噶，唔使靠老婆啊咁講嘢，咁所以我就開始學咗有興趣，咁啊自從即係喺香港你知揾食就比較即係多工作啦，咁啊冇只係聽咗，去得閒就煮下，就冇去刻意研究。咁但係自從咧就都過咗嚟加拿大咧成10年啦，咁啊呢10年咧我一移民嘅時候咧就整咗個佢嘅 dirty kitchen 啦，即係特別間開間房，咁你哋點炸點啊煙都唔怕，供到間屋有味啦，咁啊夠晒用煤氣，咁又夠鑊氣，咁你又反為唔係向飲食界進軍喎？係啊，我因為其實好辛苦嘅揸住個鑊點兜啊，係咪先？咁啊最緊要請阿得閒阿東叔阿黃 Sir 一齊，我哋大家嚟食下嘢啦，係嘛？好嘛？好，我哋都好中意食嘢㗎。阿東叔就試過啦，我未試過，你未試過要嚟嘆啦，係揾人嚟師奶湯嗰啲，係啊，師奶湯嗰啲係啊，我唔係師奶湯係師歪湯，我知我特登咁講嘅，東叔話幫我聽，個個都叫做師奶槍，咁我就話師奶湯都變咗係。咪幾好噶，即係等於阿二靚湯個都係女性噶嘛，以為女性咧就好出名嘅，整湯啊整係嘛，世界嘅名廚。知道巴閉嘅，我就欣賞個女太嘅。係咁啊呢個屬於烹飪教授啊，係咁係啊，我仲等緊阿師傅嗰啲嗌一鮑魚咧。咪有CY整鮑魚都得，我有吉品啊，師奶鮑魚又得嘅，OK 噶。先講你點整鮑魚先。考
鮑魚咧，其實咧就其實鮑魚分幾種啦，即係譬如而家市面上有日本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當然日本嗰啲質素比較好啦，係日本質素，因為佢已經係做咗個底咧，我哋需要餵嘅時間唔使要多嘅啫。我通常咧我就先咧如果譬如好似吉品同埋窩馬咧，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就出水佢之後咧，咁其實我哋個湯底咧就係用啲老雞、火腿、雞腳。你煲湯就先用個電子瓦罉。我首先咧將呢啲咁嘅原咧，大概係半隻老雞啦，6隻或者4隻至6隻雞腳，咁啊金麻火腿，其實乜嘢都唔使落噶啦，落多嚿少少瘦肉，咁啊將佢咧燉咗8個鐘，咁將個湯咧就我嚟燉鮑魚啦，咁然後咧就古式啲咧，我哋就擺嚿肥豬膏落去，因為肥豬膏係可以滑嗰啲鮑魚嘅，但係喺今日嚟講咧，我哋大家都知道啦，話冇益啊。咁於是咧我就俾少咗嘅，通常我就會俾少啲嘅，咁就係一定會落，但係落好少，唔合格啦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落一半度，以前一塊咧大概係有差唔多4安士度嘅，即係4兩度，我而家就減到咧。如果我餵1斤嘅鮑魚咧，我而家就減少啲啦，我唔敢落咁多，真係餵出嚟咧嗰啲油片嘅，好得人驚噶。咁但係嗰嚿肥豬膏咧，我哋有一個方法咧可以減咗個油膩嘅，咁啊好簡單嘅，你就揾到嗰啲夾咧夾住佢喺個火度彈一彈佢先至再出水。咁呢個肥豬膏咧就冇咗嗰陣油膩嘅，但係彈嘅時間咧要小心啲啦，你手會辣親啊。冇油膩嗰隻鮑魚就餵唔好㗎。係啊，所以嗱呢個係一個對性同埋相反面嘅問題啦，係咪？對身體唔好嘛，食得多。咁所以我通常咧我而家就減少，我就唔會。我就覺得而家啲唔食油嘅人嘅心臟至唔好嗱。咁通常黃師傅嘅論調啊，係啊，真係㗎。咁通常我就而家我就減少咗油啦，即係半嚿肥豬膏度啦。你唔好整鮑魚俾我食，唔係一樣都好香㗎喎。我有個方法，臨到尾咧就整翻香㗎啦。點整香佢？嗱，首先其實咧，我哋唔好將啲油谷落個鮑魚度先，係咪？咁你其實係個油係利口啫嘛，係咪？咁最主要係我哋出籠料啦，我就喺個火腿身度咧，我哋燉咗個湯之後咧就餵個鮑魚。我鮑魚咧大概係餵6個鐘至8個鐘，即係燉咗，用嗰個上湯。咁個湯咧其實咧就我哋唔需要加鹽，咁最主要就係個火腿嘅配搭。咁當然啦，我自己配搭咧1斤鮑魚咧，我哋大概落4兩火腿已經夠，因為本身嘅吉品咧已經夠鹹味嘅。咁將你嘅汁餵好咗之後咧，就好似即係啲啱啲鮑魚就浸過啲水面啦。咁你用個電子瓦罉嚟燉咗8個鐘之後咧，咁啲鮑魚已經腍身噶啦，稍為咧你就揾支筷子篤篤佢，覺得腍身成牙就得噶啦。咁呢個就講即係習慣咗個經驗啦。咁然後將佢咧到食之前咧，我就會將有冇油鑊咧，即係用一隻 pancake 啊嗰啲 pan 鑊咧，就攞嗰啲金麻火腿嗰啲油咧，就辣行個鑊，慢慢煎咗啲油出嚟先。咁然後將嗰啲汁同埋個鮑魚咧就擺落去，慢慢乾煎啦。咁就用慢火將啲汁一路真係揾啲汁淋落個鮑魚度，係咁淋住佢，用慢火一路睇住佢，係俾個鮑魚係熱。但係就唔好揾嘢焗住佢，等啲水慢慢蒸發，嗰啲汁一濃縮咧就係鮑魚汁啦，就上碟。咁我哋咧就烚好咗啲西蘭花，咁啊半碟，咁就好靚啦。唔需要特別技巧。落鮑魚你餵嘅湯，如果有咗火腿個湯都係鹹。嗱呢個就講經驗啦，呢個講經驗。所以我頭先話咧就係睇下鮑魚身。咁鮑魚咧，原來咧因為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哋喺香港南北行咧，佢係做鮑魚批發嘅。咁佢哋話咧喺日本製鮑魚嘅時候咧，佢哋係用鹽同埋味粉咧去醃咗啲鮑魚曬嘅時候，咁佢咧就會話俾我聽。通常我哋買咧，咁當然就要試啦。真係呢個就即係所以人哋話咩嗌一鮑魚嗰啲一手買就有一手鮑魚。咁佢試咗第一次，佢知道個濃度鹹度之後咧，佢以後咧就平均翻啦。咁你咪好味咯。即係所以一買鮑魚，你唔好買一斤你就大鑊啦。你試得半斤嚟咧，已經第二再試咧就唔到個味道，因為佢曬就有攞嘅，所以去買鮑魚鋪咧，我自己買鮑魚，我上一次移民嚟嘅時候咧，我買咗10斤，咁差唔多年零2年，我又買10斤、5斤咁買。咁我首先咧就先整半斤，咁啊知道個汁嘅濃度同埋啲攞係啲手鮑魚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因為我都知道。真係呢手鮑魚食落嚟同隔離嗰手完全唔同嘅，係啊，鹹度真係唔同嘅，係啊，最緊要呢樣嘢咯，咁最緊要金麻火腿咯，係嘛？呢度就好難買到啦，有啲超級市場、大超級市場咧，佢就吸索咗。我就建議你用維珍尼亞火腿。我試過咯，冇咁香，情願。
冇咁鹹啊？唔係，因為啲火腿靠唔住。哦，金華火腿你真係靠唔住，即使賣個個都未必知道佢真㗎係好係壞。哦，咁啊，喂，咁啊第二味啦，鮑魚嗰度75分啦。多謝多謝。咁啊，整雞點整啊？整雞啊？你想係整鹽焗雞啊？定係咩？唔知啊，東叔話你整雞拿手你就。佢嗰次請我食嗰隻雞咧，佢裏邊好似唔係好似乞衣雞咁嘅喎。我嗰隻咧，我改個名叫雲英味架雞。好啊，呢個名。咁好簡單嘅啫。其實我哋而家咧好多而家都有溫哥華嚟嗰啲啦，係咪啲走地雞啦？咁都係為999咁 OK 嘅。咁我就將佢新，佢係每都新鮮細個，好似話唔好買太大，唔好買太大嚇，唔好買太大，都係磅零嗰啲啦嚇，磅零嗰啲劏好晒咁喺超級市場有賣噶啦。你話明叫走地雞新鮮嘅，咁啊最好朝頭早去買咯嚇。咁朝頭早買即係話佢琴日劏就唔雪唔急凍，就第日即刻拎出嚟賣咁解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啲雞比較新鮮啲啦。咁我就翻嚟咧就唔出水噶，我完全唔水噶，就用水凍水輕輕浸佢先，啤佢，沖咗啲有少少都係有擺落雪櫃嘅雪味，係咁我就解凍，即係譬如10點零鐘買翻嚟咧，就解凍到12點，即係出啤水之後20分鐘到啦，咁啊然後吊乾佢，搵嘢係啦，搵條尼龍繩咁吊喺個水龍頭飲佢吊高佢，係啦，咁啊吊好乾咗之後咧，咁到12點零鐘咧，咁我臨去飲茶啦，我好多時同東手飲茶之前咧，我就冇話好簡單嘅鹽焗雞粉就咁就搽勻成個身，咁啊學你話真係搵啲位，我就用金華火腿啦超級市場買嗰啲啦，我就切咗少少絲，好簡單，金針銀耳冬菇，咁我就先醃好晒佢先，隻雞醃好晒佢，臨到我哋差唔多咧，我通常我哋4點半至5點咧，我就將啲火腿咧，啲金針銀耳咧就切好晒，就啲金針唔好浸太耐，但係要洗乾淨啊！而家金針都話有嗰啲漂白嘅，最緊沖乾淨佢，咁浸佢就得噶啦。咁火腿金針冬菇咁就雲耳就塞晒落個肚度，兩隻腳屈咗落去，咁就用錫紙一包，咁就擺落個焗爐度焗個半鐘，350度搞掂。咁出嚟咧就熱辣辣噶啦，1個鐘頭9個字到一隻雞，好靚。哇！呢個俾啲高分你，因為你唔落葱菜啊嗰啲咁。唔落，完全唔落。我最憎嗰啲嘢，如果整黑衣雞咧，一落葱菜啊嗰啲咁落去咗死唔隻黑衣雞，唔食得。係，完全全部啲葱菜味搶晒，雞肉都係葱菜味。係啦，但係你個嗰啲鹽焗雞粉要搽勻個身啦，搽埋個肚啦。鹽焗雞粉一包夠噶。有得賣嘅咩？有，直情賣埋。係啦，好出名個咩加咩牌嗰啲嘢就得啦，係啦，咁啊，買啲名牌啲，我唔識啲。好簡單啊！而家啲調味品其實好簡單啊，其實嗰啲係撈好晒噶啦。係撈好晒。雞粉即係華鹽咁上下啫。佢又唔同炒過，佢有炒過，加埋啲菇葉粉啊。係啊，有啲即係佢加埋佢啲雞粉咯。佢就係乜都唔使落啊，雞咁就淡身啲。即係如果一包咧就你就中意揦少少鹽添，咁啊滴咁多就夠噶啦。即係4分1茶匙添，撈埋落去一齊撈埋佢已經夠晒啦。一隻係啦，一焗完出嚟搵把嗰啲好硬嗰啲鉸剪咧，即係連個殼都指埋。係啦，咁啊，哇，好香啊！嗰晚我食到咧嗰啲金針銀耳俾我食晒。係啊，因為佢喺個肚。呢個節目我份嘅，梗係啦，你又做夏威夷啊？你閉關都唔食得雜啊？咁你應該要留翻等我翻嚟食。我等你翻嚟。我想熱辣辣再整過，係啊，整過。嗰次我都冇份啊，師傅你唔使緊張。你喂，咁你話飲過個 CY 湯係點樣樣啊？個湯咧就其實咧就湯其實好簡單嘅。就最緊要買。好似唔中意煲湯個燉湯。佢因咩燉湯？又合格你呢樣嘢。佢唔中意煲嘅。啱我味。因為煲湯同煲係兩回事，係啊，煲係濃啊嘛，好濃噶吓。咁其實燉湯咧，真係好簡單。最主要嘅食療咧，我哋因為好多我都問過好多中醫師咧，唔係話哇一紮淮山杞子啊咩冚唪唥抌晒落就算數嘅，唔係嘅，係有比例嘅吓。咁如果正式嘅比例咧，因為嗱，如果燉湯嘅時間咧，嗰個瘦肉咧，我哋通常以瘦肉為主咧，出嘅味咧就唔係咁濃嘅，所以咧就以瘦肉多啦。以瘦肉多啦，咁啊瘦肉大概係即係我哋湯嘅比例咧，就5份湯就4份肉，真係磅過噶，我磅過噶，每人磅過噶，係啊，啱，係磅過晒4份肉啊，係多肉，
真係要燉湯要多肉，係啊，燉湯要多肉。點比例法啦？嗱，不如你買3磅肉，咁你咪最多4磅水，不如4磅肉，你咪最多5磅水咯。係咯，咁你只係飲5磅水嘅咋，係啦。哇，咁你咁比例嚟做，係啊。因為一講起湯咧，尤其是我哋中國人最緊要嗰啖湯啊嘛。即係而家嗱，頭先講咗飯燉湯，瘦肉要多，係先至夠味，係。咁佢就建議係4磅肉就燉5磅水。哦，即係佢個份量佢就要比例係啦，比例係啦，5比4。咁嗱，其實燉湯咧，嗱，我哋準備咗瘦肉啦，4磅瘦肉，咁我哋就先解凍咗佢啦嚇，譬如新鮮買嗰啲個純瘦肉，唔好有肥膏嗰啲啦嚇，咁比較清一個湯。咁我哋舉例嗰日東叔飲過佢度冬蟲草珍珠肉湯。咁珍珠肉就澳洲嗰隻，唔係日本嘅。日本嘅係珍珠肉咧，就係嗰啲養珍珠嗰啲豬嗰啲蚌老咗，攞嚿肉出嚟曬翻乾佢嚇。咁就好簡單，我咧就因為嗰啲珍珠肉都係一粒粒，好似一塊乾貝咁咧，圓貝咁。咁我就以一個人1碗湯就1粒嘅啫，咁少係夠噶啦，好香噶。你問下嗰日東叔，哇，飲到佢嗒嗒聲啊！咁譬如我個餐咧就可以容量咧就係4磅肉，就5磅水，咁啱啱9磅到重量嘅嘢，即係窩輪係咁嗰個面積係咁大。咁我就啲瘦肉咧，我就翻咗嚟咧就切咗佢一粒粒，大概咧就好似2隻手指公咁大啦，1隻手指咁大啦嚇。咁然後咧就出咗水佢，出咗水一定要啤水喎，記住喎，因為你唔啤水咧，因為你未滾得透噶嘛，要浸啤水，咁嗰啲雪味就走晒噶啦，因為你個湯冇得走噶。咁但係最緊要落翻2片薑墊底落2片薑得噶，唔使多噶因為薑多又好重，薑味又唔好嘅咁最緊要落2片薑咧就辟咗啲雪氣雪味。咁啲瘦準備好啦，咁我哋嘅配料咧就係我咧就12粒嗰啲元貝肉，咁12條冬蟲草得噶啦噃，唔好以為我落成炸哇補餐死嘅，唔係嘅。其實咧冬蟲草係一個療劑嚟嘅啫，即係一個我哋叫做酶劑，即係引體，即係刺激我哋身體咧，可能吸收好多營養嘅啫，係咪？咁即係等於好似食維他命少少就得噶啦，唔使多嘅咁我就12粒，咁幾次咧就1碗就3粒，即係我配啱我哋通常上一次嘅餐咧5磅水咧就12碗水度，12碗水，咁12碗水度咧我就3、1、2、3，差唔多36粒度嘅啫，咁多1、2粒冇所謂啦。咁一塊就淮山1碗水，知唔知12塊淮山？咁圓肉咧就係12粒，紅棗咧就12粒，用紅棗就可以少都得，因為會比較甜。如果我覺得紅棗，咁你或者揀啲細粒啲紅棗，因為市面有大粒有細粒啊嘛。喂，咁你而家就冬蟲草、淮山、杞子、圓肉、紅棗，南杏北杏。哇！俾我就嫌你雜得滯。唔係嗱，因為每一樣嘢咧都會刺激我哋嘅腎臟咧嘅食療嘅。呢個中醫師咧，我問過噶，每一樣係平衡翻我哋自己嘅。呢個中醫師就一味掛住煲茶，都有啊，配藥。煲湯咧，我就唔主張用料用咁雜。因為其實係好少嘅，一粒你一粒都係我就煲湯就真係2、3味嘢嘅啫。如果你俾我整冬蟲草，我一定唔加淮山、杞子、紅棗、龍眼肉，就咁冬蟲草就冬蟲草。你唔好以為食1碗飲1碗湯就全身補晒，咁咧就呢個中醫師似乎唔知點批評佢。咁開一味藥，開一劑藥，佢不是又要心肝脾肺腎都補晒？佢平衡翻啦，佢講翻平衡雜就全部唔平衡一雜親咧就起化學作用嘅，所以你呢個湯唔合格。覺得合格20分最多，但係好味嘅，你好味都唔好用，因為飲壞人一定不能夠當煲藥咁10幾味藥材落去煲2、3味藥材嘅啫。咁我哋第日又試下。係你真係試下，你冬蟲草就係冬蟲草，你最多加幾粒北杏，南北杏，千祈唔好加紅棗、龍眼肉。嗱，因為佢冬蟲草啦，落些少南北杏啦。咁跟住佢就有珍珠肉啊嘛，滋陰2難啱啊，咁啊夠啊，係咯，咁呢因為冬蟲草又係滋陰嘅，咁好啦，咁呢個湯咧就燉幾耐咧？我哋通常咧就燉6個鐘，6個鐘咁就得噶啦。咁你話喂嗰啲原肉我哋唔落，咁啊隨意啦，嗰啲冇乜所謂嘅，嗰啲冇影響，係嘛？你其實主要係肉味嘅啫，火腿，你主要係肉味，係啦，加翻少少火腿香味。
咁就好簡單嘅，就乜都唔好喐佢，就咁冚住。你火腿落埋落去煲，擺埋一齊，雲津涼有火腿。我勸你第日推腿汁落，推腿汁啊，燉火腿汁另外落腿汁落湯，咁又多工作啊嘛。咁啊仲有個肉咧，就你個缺點就係冇落陳皮落陳皮撇一撇泡，即使係越係瘦肉越要撇泡因為個月裏邊含住嗰啲纖維，裏邊含住嗰啲嘢咧，其實有啲嘢都係血絲嗰類嘢嘅，所以一定要落件靚陳皮陳皮。落一兩件就夠噶啦。我有就落陳皮就好少嘅啫，我落半一粒仔咁，即係一片唔夠，要落多啲咧。我冇落佢，我驚佢太大塊咧就你撈起嚟唔上啫。佢嗰啲血絲嗰啲咁嘅咧就會變成泡咁樣浮出嚟。咁你就撇咗佢咧，個啖湯仲鮮。火腿推汁落咧，個味就清鮮。但我一齊去煲咧就濁啲。我燉咧就我咁多次都一開個鐘咧冇血絲面嘅，可能我啤水清，即係我出水嗰啲血絲到起嗰陣時就唔見噶啦。喺半路中途出嘅就落陳皮就。你唔而家你如果煲湯你唔落陳皮一樣唔見有血絲。但係實情有血絲，因為個血絲唔出嚟，出唔到。你一落陳皮咧，嗰啲血絲就浮出嚟。所以陳皮就喺煲湯，特別係燉好需要用。咁我又學多樣嘢。我想講下佢蒸魚啫。蒸魚，你未講蒸魚喎？係蒸魚咧就而家我哋多倫多都好多新鮮魚啦，係嘛？咁好多青斑。邊種魚好嘅？嗱，其實我食過咧。有一種咧就呢度你冇得選擇噶啦，呢度啲名啊同香港啲名都唔同嘅。唔同。嗱，我食開咧就青斑，最靚嘅咧就仲有冧蚌，嗰個叫做青蚌。青蚌咧就喺邊度賣咧？只係得Market Village 嗰間嘢有得賣嘅啫，間中有得賣嘅啫，好貴喎，30蚊磅，自己去街市買30蚊磅，係咩？要碰啱時間先有喎。喂，嗰啲黃耆斑又係乜嘢？嗰啲其實係都係屬於斑類咯，斑類，但係嗰啲係急凍咗，即係喺好大條咁切開一嚿嚿嘅，即係都係但係嗰啲係養都係養嘅噃。其實我知道，因為有一次咧，我坐飛機咧，隔離位嗰個男士咧就同我原來大講養魚經，原來佢就喺芝加哥附近養魚嘅，係啦，原來美國咧就資助佢哋嘅，佢哋喺大陸咧就做養魚嘅，就移民咗去芝加哥嗰邊。咁就問政府申請咗幾十萬，就原來咧係室內養魚，估唔到原來室內養魚嚟噶，就6個月已經可以一竇魚噶啦。佢魚苗喺邊度買咧？喺墨西哥買。墨西哥上嚟就係芝加哥附近養嘅，就供應我哋拉加科嗰邊嗰邊嘅貨。咁我就係咁幾得意嘅。咁我講翻蒸魚啦，我而家就淨係蒸兩味嘅啫，其他蒸嗰啲我覺得啲魚唔好食嘅。我就中意青斑。青蚌就青蚌係兩樣嘢嘅啫。咁嗰日阿東叔嚟食過青斑啦。咁其實蒸魚就好簡單嘅啫，最緊要就係你新鮮，係嘛？即係電視廣告都賣新鮮啦，係咪先？咁阿東叔6點半鐘，我哋約咗6點半鐘食飯，咁我5點半鐘先買條魚。咁我街有隻金山，好近嘅超級市場嚟嘅。咁買條青斑翻嚟，咁佢湯好咗啦，翻嚟就洗佢。一洗咗佢之後咧，我就揾炸鹽。就醃佢，就揦佢幾分鐘嘅啫，搽到個身體啦，係啦，咁然後咧就沖翻水，咁就擎乾佢，擎乾佢我就揾啲紙抹索乾淨嘅水得噶啦，咁等阿東叔差唔多，咦喺街口咯喎，咁我就落鑊蒸啦，咁我就預備咗，嗱其實有兩種蒸法嘅，有啲我話古老絲咧就陳皮絲，我就浸咗少陳皮，就瘦肉絲，就冬菇絲就少少得噶啦，一隻冬菇已經夠晒，半隻冬菇都夠噶啦，1/4兩瘦肉就夠噶啦，就片咗陳皮浸佢就切咗絲。咁我嗰日咧我就睇下先，我嗰日我冇用瘦肉啊，好似冇用瘦肉喎，係啦，咁我就唔用瘦肉有一次，咁其實一樣嘅啫，新式係啦，新式啲係啦，古老啲，咁咪香啲，咁最主要就葱多薑絲，咁我就將條魚就撲少少生粉，就咁先清蒸用隻碟。咁隔水蒸啦，咁大概咧我係1磅半嘅青斑，即係1磅半至2磅嘅青斑，我就蒸15分鐘，滾水蒸，
唔好凍水，吓滾啲水滾啦，我哋先擺條魚個碟，就15分鐘度。咁啊蒸完之後咧，咁因為有生粉咧，佢就會索咗你部分水分喺個魚嗰啲腥味就會索晒度。咁蒸之前咧，我哋塞滿咗啲薑絲喺個肚度同埋喺個身度，咁佢索晒啲腥味噶啦。咁我就避咗嗰啲水，避咗啲水，熱辣辣隻碟，咪避咗水。跟住咧，我就準備咗另外一鑊咧，就煮紅啲油，生油。咁我另外個汁咧就唔知可唔可以賣廣告，就係蒸魚嘅豉油啊。而家好多蒸魚豉油嘅，好多款噶，咁啊好多款吓，咁啊買個大字嗰隻啦，有個大字嗰啲啦，咁啊好啲啦吓。咁嗰隻咧，我試過晒，我十幾種蒸魚豉油喺超級市場我都買過晒啦。咁你話喂，我好似大廚師撈咁嘛，麻煩啦，都唔知點溝幾多，係咪先？嗰隻就最好，我就係3份豉油，2份水。即係當然啦，你有個碗你自己因住啦，3份豉油就2份水，加滴咁多糖，手指甲咁多得噶，調味嘅啫，我嚟調味吓，咁就撈勻佢，就用微波爐叮熱1分鐘，就 hold 住差唔多13分鐘啦，我就叮熱咗個豉油，開咗水嘅，乜都唔使落噶啦，就咁簡單嘅啫，水溝豉油，手指尾的咁多手指甲咁多糖就得噶啦。做魚汁係啦，做魚汁，咁啊等條魚一蒸好，避咗嗰啲生粉水咧，避咗啲生粉水，佢因為索咗上，避咗佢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咧就先用嗰個滾嘅黃油擺咗葱一讚落去，因為其實條魚你已經係蒸熟咗，佢個表面嘅層嘢咧，如果你熟油一揦落去咧，佢就即係縮住，咁你個魚嘅鮮味咪保存喺裏邊咯，係嘛？啲葱花嘅香味咪滲咗入去個魚皮面嗰度咯，跟住一淋啲臭油，即刻上碟。哇！嗰日阿東叔好似成條魚食晒，我好似同佢爭魚食喎嗰日，就咁簡單，乜都唔使，係咁就好鮮味，吓魚有鮮味，係啦。咁豉油多少就自己教啦，你中意落多啲，咁你咪點多啲豉油咯。你清啲就甜，係咁易甜啊，就咁簡單。師傅就唔係好食魚好似，唔食，我好中意食蒸魚，喺多倫多就奉旨唔食蒸魚，因為冇一間酒樓嘅蒸魚，我可以好坦白講，真係可以話合格。因為我喺香港咧，就講起嚟就好似好擺款，我就除非魚皇區蒸魚，否則咧我都唔係好滿意。咁魚皇區而家就自己而家大老細啦，所以我翻香港四圍抄佢都抄佢唔到，唔知又趌咗去邊度，又大陸又乜又乜，咁都唯有香港啲水準好啲。呢度蒸魚可能限於魚嘅質素，佢哋又而且就買啲冰魚，所謂冰鮮魚，係最緊要新鮮。所以咧 ，CY 佢咁嘅蒸魚法咧會比較好啲，個水準會啲。新鮮咧已經佔咗着數。係啊，你而家去酒樓食咧，唔係咁容易食到新鮮魚。咁有時佢哋介紹啲新鮮魚咧，我哋古靈精怪，我學你一樣。凡古靈精怪就我唔知。係啊。睇見嗰啲魚，喂，見都未見過嘅都係乜嘢嚟噶咁，但係有時食落去咧真係冇味道嘅。係啊，即使新鮮魚佢個纖維粗，咁你神仙都冇符噶噃。不過養魚係差啲嘅，養塘魚養都係始終差啲，佢食嗰啲飼料唔同啊嘛。係咪？個纖維粗咧就冇得救，咁所以我就甚少食蒸魚嘅原因就咁。咁下次等阿東叔真係約個時間，我哋試下蒸下睇下好啊。因為我街口嘅超級市場好簡單，我哋青班日日都有噶，咁新鮮咁最好噶啦。其實約好幾點鐘咁之前我先至買，就唔好咁咩，唔會冇雪噶，冇雪嘅，新蒸都得。即係咁話咧，我哋揾一日。真係流口水流到緊啦，人民食為好啦。係一於咁話啦，一於咁話啦。好，淨係呢幾味夠啦係，咁就話飽晒啦。仲有好多嘢噶嗰隻蟹仲有隻蟹煲飯嗰啲。其實咧就蟹咧，隻蟹要快啦，我中意食阿拉斯加蟹，咁通常2、3月就嚟緊噶啦，即係2、3月。咁最緊要就係嗰個蟹咧，我哋要保持即係燙咗之後咧，炸嘅時候咧，用酒油，走嘅時間唔好太快，啲油要滾，新鮮就好嘥油啦，真係你可以滾2、3下咧，又換新嘅油。一走油，大概分零鐘你就攞去嘅，因為走油咧，佢外邊表面嗰層即係收縮咗咧，裏邊啲蟹肉就新鮮，咁就靚，咁就因為又係新鮮嘅，阿拉斯加係新鮮湯嘅。咁跟住我就好似做到咧，叫做橋底炒蟹咁樣，有啲蔥片啊嗰啲咁，
咁第日要整餐俾你哋試下先。好嘛？一於咁話啦，加埋隻蟹啦。係季節啊，嗱你食啊。有蟹我即刻通知你啊。好，好熟嘅咁話啦。海鮮鋪。O K。一有啊通知你嗰晚嚟食咯。好啊，好食嘅。好等你電話，一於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小同夠晒啦噃。好，我哋都食到飽晒啦噃。飽晒啦。好啦，咁啊唔該晒大家臨尾要最緊要聽酒友，令表面收縮，保持鮮味。呢句今日嘅金句名言，呢句唔係好巧妙，俾佢90分就因為呢句嘢。多謝。好，唔該晒你今日 CY，多謝晒你上嚟，唔該晒師傅東叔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拜。